晨啊，林太。咁今日咧就阿鄧生咧，即係準買家咧，就委託我哋過嚟驗你呢一部車嘅嚇。咁其實咧成個驗車過程咧都已經完咗㗎啦。就想問一問，因為知道咧阿鄧生咧其實咧就係嚟睇嗰部車，咁佢冇時間就揾我哋嚟驗車。咁啊林太，點解你會同意呢一個做法咧？哦，將心比己啫，你買車梗係揾人驗車安心啲嘅。咁你自己有冇收過啊鄧生訂㗎？未㗎，未收訂。我未收訂嘅。咁你覺得我哋公司呢個服務除咗幫到阿鄧生之外，你遲啲如果再買車，會唔會揾我哋公司幫手啊？哦，會，因為其實你哋而家咁樣驗車呢，我都想知我部車有冇事嘅。咁咧，恭喜你先，啱啱同事驗完，整體架車全車都係原裝有，下低成個框架咧都係冇駁冇撞，唯獨少少咧正常嘅損耗，就係有少少地方係滲油嘅啫。咁啊，鄧生咧就即係應該好開心啦，買咗部好車。咁啊，唔該晒林太，你咁通情達理，俾阿鄧生同埋信任我哋公司幫你做呢個檢查，多謝晒。係，唔該晒。唔該。